住之後咧，落嚟就講下第十二題啦。咁第十二題呢啲 circle 題其實冇乜特別啦，最主要就係又要記得晒所有嗰啲 formula、嗰啲 explanation 係點樣用啦，然後就逐句逐句睇翻，畫翻啲圖出嚟，咁大概就已經可以 solve 到個 question 噶啦。咁呢一題裏面咧，我哋睇下 AC 咧，佢就話係一個 diameter 啦。咁 diameter 咧，即係代表一嚟咧，我哋就知道其實 diameter 拉出嚟嘅嗰隻角就會係一個90度噶啦嘛，係咪？90度，90度。OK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就話 BC、AC intersect 可以啦，咁冇乜特別。AC 啊，sorry，AC、BD intersect E 啦，咁冇乜特別嘅呢個 point。然後佢就話 is given that 個 BEC 係100，BEC 係100啦，咁所以我哋畫翻出嚟。同埋呢邊 BEC 100度，CBD 咧就會係一個4ACD 啦，咁所以呢度小心啲啦。其實我哋一去到呢一種嘅翻完嘅時候，小心啲 BB 係大，BB 係細咧，因為 CBD 會等於4個 ACD，所以 ACD 會係細啲嘅 ACD 喺呢度細啲，咁我哋咧去 X 啦，CBD 大啲，所以 CBD 咧會係一個 4X，OK 4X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因為下面其實成個係一個直角90度咯，係咪？咁我哋會知道其實呢一度作為一個90度減 4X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開始做咯，畫晒所有嘢出嚟。咁一嚟啦，我哋知道90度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咧，我哋係要寫翻個由於 AC 咧係 diameter，所以 angle ABC 咧等於90度嘅。OK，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睇咯。我哋就知道，其實我哋而家要揾嘅角咧係 BAC 啦。咁我畫翻出嚟先，BAC 係呢隻角。咁其實好直觀嘅。咁點樣揾 BAC 啊？就一定係將呢個100同埋運用呢一隻角，然後揾個 BAC 出嚟嘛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喺底下咧可以寫 angle BAC 就會等於 angle BEC 減 angle DBA。咁佢係一個咩嘅 formula？就係一個 angle，sorry，一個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。OK，咁呢度我寫嘅100度減90減 4x 先啦。咁但係我哋點樣 derive 個90度？我哋點樣 derive 個90度減 4x 出嚟嘅咧？其實係 through 一個直角減個 4x 噶嘛。咁但係個 x 我哋叻出嚟噶嘛，咁所以我哋就自己叻翻先，叻 angle ACD 等於 x 啦，所以 angle CBD 會等於 4x 嘅。OK，咁所以 angle ABD 等於90度減 4x。OK，90度減 4x。咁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做另外一樣嘢咯，就係我哋要 derive 個 x 出嚟，因為我哋唔揾個 x 出嚟，我哋係唔會知道我哋其實 ultimately 嘅答案係啲咩嘅。咁但係我哋點樣去揾個 x 咧？其實呢一度你要留意下咧，就係要用一個explanation 啦。咁呢個 explanation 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會好容易記得嘅，就係咩咧？假如而家咧有兩點啦，OK，兩點係 A 同埋 B，咁我拉出嚟嘅 from A 同 B 拉出嚟嘅一隻角啦，呢個係 C，咁呢一個當佢係10度啦，好冇？咁佢任何咧，我拉按個圓圈，然後嗰兩點拉出嚟嘅角咧，全部都會係一樣嘅，OK？即係拉去邊度都好啦，as long as 佢係 from 嗰兩個定點，即係 A 同埋 B，from A 同埋 B 呢兩個定點拉出嚟嘅所有角啦，
都會都會係一樣嘅，OK？係啊，好核突。啊，咁呢度啦，你見到啦，其實就算我拉出嚟去呢度都好啦，都會係10度。咁不論佢係 D 又好，E 又好，甚或乎你拉翻轉頭拉去呢邊都好咧，佢都會係10度嘅，OK？As long as 佢個定點係一樣，佢個定點係一樣，咁佢所有角都係一樣。咁呢一個我哋會叫佢做咩咧？叫佢做 angles and same segment。咁所以咧，啱啱我話啦，即係喺呢度，我哋 derive 到90減 4x 咧，其實係唔需要嘅，因為我哋唔需要 derive 出嚟啦，因為呢一度直接當我哋見到啦，A 同埋 D 呢兩點拉出嚟嘅角係 x 啦，同樣佢拉出嚟嘅呢一隻角都係 x 嘅，OK？咁所以我哋知道咧，其實呢一隻角好 simply 咧，就係一隻 x 角嚟嘅啫，x 角，x 度數。咁所以我哋要寫翻出嚟咧，其實直接咧就可以喺呢度寫翻 angle ABD 會等於 angle ACD 等於 x。點解？因為佢係個 angles in the same segment。OK？咁當我哋揾到個 x 出嚟啦，哦，原來 sorry，原來即係 ABD，ABD，ABD。咁我哋就寫翻好啲先，ABD。原來佢係 x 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下面呢個90減 x 係唔需要我哋再自己 derive 出嚟咯。其實佢就會係一個 x 嚟嘅。咁但係個問題係究竟 x 係幾多度咧？咁我哋都係要自己計出嚟嘅。咁個 x 好簡單嘅咧，其實就係因為我哋有個90度啦，係咪？呢度有個90度，而我哋知道個90度佢會等於 4x 加 x 噶嘛，係咪？所以就會係由於 angle sorry，由於 angle ABD 加 angle angle DBC 等於90度，即係 x 加 4x 會等於90度啦，所以 x 會等於90除18度。OK，呢一個就純粹係計數咯，咁就冇啲咩 explanation 要寫嘅。啊係啊，sorry，上面第一面就寫漏咗係 angle in semicircle。所以我哋揾到18咧，咁我直接100減 x 即係18，咁我就嚟計到個答案82度。